今朝起身食飽飯冇嘢做，租咗架車就嚟到呢個明傾下嘅巴士站。呢度有乜特別呢？呢度就係日本最恐怖嘅村落。呢啲就係呢條村入邊嘅村民。明石野小學校。聽唔聽到啊？啱啱有把女聲讀出嚟啊！女鬼啊！學校個招牌都跌咗啦，啲人中晒魔咒啊！行入去學校內部睇下先，好多人啊，仲有個識喐㗎。呢個學校禮堂就係佢哋集體喺度避難，然後變晒公仔嘅地方。哇！日本最恐怖嘅村落啊！咁點解呢條村會變成咁呢？事源就係啲村民出晒去市區度做嘢，然後呢，剩翻一個婆婆喺度喎。咁佢個仔就整咗大堆人偶嚟陪佢啦。夜晚呢，揸車嚟呢度真係會嚇鳩死嘅，好恐怖啊！喺車入邊都見到啲居民啦，成條村嘅居民都係咁嘅樣嘅，連耕田嘅居民都係咁噶。呢條村到底發生過什麼事？成條村冇晒人，得扎咁嘅人偶嚟陪你，你又點睇啊？